Hello， 歡迎翻嚟收睇我嘅 channel To Do Chris。今次呢條片咧可以用5個字總括晒嘅，就係食過翻尋味啦。我同好多人都一樣咧，去旅行咧都好想發掘啲新餐廳啊，同埋啲新菜式嘅。但係呢兩間餐廳咧，我係每一次去完東京咧都會食完再食，食完再食嘅。可想而知佢哋有幾咁吸引啦。呢兩間餐廳咧，一間咧就係食牛，一間咧就係食豬嘅。第一間咧就係我心目中認為係世一嘅和牛壽喜燒，佢已經咧有120年歷史，仍然屹立不倒。而第二間咧就係被譽為全東京最好食嘅豬扒，價錢咧都只不過係百幾蚊港紙嘅啫，好抵食嘅。各位食個壽，你哋 ready 好未呢？快啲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我哋就即刻出發啦！冇錯啦，我每一次嚟東京咧都會食嘅就係呢一間人形町金判啦。佢哋嘅和牛咧出名擁有完美嘅脂肪比例、入口即溶嘅肉質。今次咧我仲揀咗佢哋位於人形町站嘅本店，喺 A3 出口行大約2分鐘咧就到㗎啦。好啦，今日第一個行程咧就係嚟食人形町金判嘅壽喜燒嘅。其實人形町金判咧，今次我哋就嚟到本店啦。但係之前咧，其實我每次嚟到東京咧，我都一定會 book 嚟食嘅。但係之前就會喺 book 銀座啦。其實銀座係近我哋酒店多啲嘅，但係因為今次上網 book 嘅時候咧已經 full 咗啦，同埋佢限死我哋一定要嗌某一啲 set 嘅。咁但係今次我 book 本店咧，佢就可以有埋個 private room 俾我哋一家人咁樣嚟食啦。今次 book 嘅呢個套餐咧就係極上嘅壽喜燒套餐嚟嘅，佢又唔係最貴嗰個 set， 但係亦都唔係最 cheap 最平嗰個 set 啦。咁希望嚟到好好食啦，可以餵飽2大長老啦。上完啱啱個前菜拼盤啦，就嚟咗一碟刺身嘅，咁咧就有鯛魚啦，有吞拿魚啦，同埋有魷魚嘅。我覺得3個鯛魚最好食喎，好鮮甜，咬落去係腍啦，影響咗，但係又有少少帶爽嗰種魚生嘅個感覺，所以我覺得鯛魚係比起啱啱吞拿魚同埋魷魚好食啲。見到佢咧 set 好咗個爐咧就嚟燒啦，快啲冚冚聲！好好食，好好食，好腍，係入到去會真係會融化嗰個感覺，佢個汁又唔會好鹹，因為咧喺香港其實我哋都會嗌外賣翻屋企自己試下煮嘅，咁但係我哋通常遇唔啱嗰個汁嘅份量咧，一時就會好鹹好濃咯，咁所以呢個係啱啱好，加埋有埋呢個生蛋漿好滑。咁而家咧呢個就第2塊啦，咁其實都係佐賀縣嘅黑毛和牛嚟嘅。咁今次咧佢就會連埋個蔥啦、蘿蔔啦，同埋連埋啲粉絲嘅，佢會直接放喺個生蛋漿上面嘅全部配料都。佢汁真係好好食。一陣咧落去樓下咧對面一定要買翻支返香港，係恰到好處，唔會太鹹，唔會太甜。因為有陣時食 sukiyaki 都會驚好甜，然後食完成個口都會好唔舒服噶嘛。我哋睇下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個色咧係唔會話係好黑色、好濃嘅，仲有少少紅紅地粉紅色。食我第2塊啦。呢塊仲腍過上一塊，我覺得。好意思。好食。套餐咧就包咗每人3大塊和牛嘅，食完牛同埋啲配料之後咧，其實都已經好夠飽㗎啦。不過如果你仲擔心唔夠喉嘅話咧，佢仲準備咗個飯俾你㗎。最後上埋呢幾嚿甜品仔咧，就完成呢一餐和牛宴啦。如果你對佢哋嘅牛或者醬汁有興趣嘅話咧，臨走仲可以去佢哋對面嗰間地鋪買走添㗎。大家睇完之後係咪流晒口水呢？
總括嚟講咧，呢一間嘅食物質素咧，我梗係會俾滿分啦。而至於服務咧，因為全程咧都會有一位着住和服嘅師傅咧喺隔離煮俾你食嘅，基本上你都冇乜可以挑剔嘅位㗎啦。所以咧，我都係會俾滿分嘅。不過值得一提嘅係咧，其實好多人去到東京咧都會混淆人形丁金館同埋淺草金館嘅。其實呢兩間嘅關係咧就好似譚仔同埋三哥咁嘅。大佬開嗰間咧就係淺草金館，而二佬開嗰間咧就係人形丁金館。我兩間都有食過嘅，我同媽咪好多年前都有去過淺草金館嘅，食物質素其實真係不相伯仲，都好好食嘅。但係咧環境我好記得咧係因為我喺個大廳度，所以咧同好多人一齊食咧就比較嘈啊，就唔係好有嗰個 fine dining 嗰個感覺。所以咧如果你想食得再舒服啲，靜啲嘅話咧，咁我都係建議大家去翻人形丁金館嘅。另外咧，人形丁金館咧其實喺全日本有成14間分店嘅。咁喺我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見到其他 comment 咧就話人形丁金館咧其他分店嘅服務同埋食物質素咧都有參差嘅。所以穩陣起見咧，我建議大家都係去翻人形丁嘅本店啦，或者我其實之前都有食過銀座嘅店咧，都好好食同埋服務質素都好好嘅。啱啱咧喺表參道行完街咧，就順便嚟食我最中意嘅炸豬扒飯啦。咁其實基本上我每一次嚟東京咧，都一定會嚟食呢一間炸豬扒嘅。呢間咧就叫做武泉炸豬扒，呢個係總店嚟嘅，其實好方便。你見到表參道咧 Apple Store 佢會有個牌嘅，轉右一路直上咧就會見到武泉㗎啦。呢一度咧其實原本係一個澡堂嚟嘅，所以咧個裝修咧都幾古色古香，都幾靚嘅。裏面出面咧就有啲樹啊咁樣啦，咁但係如果你話係一個人嚟食想快快脆嘅話，其實出面都會有吧台，你可以就會快啲，就唔使等咁耐人席咯。夜晚黑嚟食咧，其實就唔使排太耐嘅，我諗等咗5至10分鐘左右啦。咁但係其實以往咧我係 lunch 過嚟食嘅，因為我係會食完之後先至去行街嘅，咁今次就調翻轉啦。咁所以如果 lunch 過嚟食嘅話咧，其實條龍咧係長好多嘅，就係要排到去出面嘅。以往嘅話起碼要20至30分鐘。但係其實啱啱5至10分鐘，夜晚黑嘅話咧，係反而再快啲喎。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想嚟試嘅話咧，平日夜晚黑嚟試，咁就應該唔使等太耐啦。試咗我呢個黑豚嘅里脊先，咁我咧一定會淋呢一個佢本身係放黑豚嘅呢一個汁嘅，因為佢帶酸啲嘅，食落去咧就會冇咁漏啦。里脊咧比起第二款咧就係菲力嘅黑豚豬扒，咁里脊咧就會個油脂咧就會多少少嘅，爆油，一俾紙巾。好好食，係我記憶中嘅味道。3年冇嚟食啦。首先咧，點解我中意食武泉嘅豬扒咧？因為佢個炸嗰個粉啊，好薄啦，脆卜卜之餘咧，佢裡面咧係真係每一嚿咧都會有肉汁走出嚟咯，即係絕對唔係香港頹嘅吉列豬扒飯，係裡面係食緊沙子咁蟹咯，所以佢每一嚿咧都係鮮嫩嘅。咁我咧今次嗌呢個黑豚餐咧，佢有得揀跟呢個吉列蝦啦，或者跟吉列蠔嘅，因為我唔食蠔嘅，所以我就揀吉列蝦。反而咧，佢吉列蝦個皮咧厚啲啲喎，正常咯，唔會係主角咯。但係即係如果驚齋食豬扒有啲寡嘅話咧，咁佢跟呢一個海鮮餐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試埋佢嘅另外一款就係呢個每一日限定嘅金尾豬，一日限定得10 set。我而家夜晚8點半啦，但係竟然仲有，但佢就話咧得翻100 gram 嘅 set 可以嗌，唔知道係咪真係限量到咁？因為正常晏晝都應該賣晒㗎啦嘛。試埋呢一個限量版，究竟係咪真係好食咁多先？就咁齋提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呢一嚿限量版咧？佢個脂肪咧係比起啱啱我夾起嗰個普通版黑豚嘅肩脊位咧，係再多啲脂肪嘅。咁我 expect 佢應該會再腍身啲。哇！真係有分別嘅，因為呢個咧係
有入口即溶嗰個感覺啊！呢啲肥牛咧，因為多脂肪，然後入口會溶化嗰個感覺咧，呢一隻豬扒就有呢個感覺啦。但啱啱咧你隻嗰個位咧，其實都係夠腍身嘅，但係就唔會係呢一個入口會好似散開嗰個口感咯。同埋佢個豬油香味咧再濃啲、再重啲，所以果然限量版係唔同啲啊嚇，係推薦，因為其實唔係貴好多，呢一個係3000 yen 100 gram， 咁啱啱嗰個咧係2700 yen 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唔爭在個300 yen， 梗係嗌食到限量版就嗌限量版啦。咁但係如果係大份量啲正常份量嘅話咧，應該係3800 yen 嘅，咁嗰個就會真係貴啲。咁佢就寫住1日限量咧得2 set 嘅啫，咁嗰個我諗可能真係要排頭位嗰個先至食到啦。咁但係呢一個我覺得食到嘅話就記住要嗌限量版啦。大家咧如果嗌呢個餐嘅話咧，記得咧要加埋140 yen 去轉佢個湯。咁本身咧就係一個普通嘅味噌湯啦，而你加140 yen 咧就可以轉呢個豚肉味噌湯，我覺得係好飲好多嘅。因為以前咧我就冇加到啦，今次加咧嗰個湯係一啲都唔係嗰種我好驚好鹹好濃嗰種味噌湯嚟嘅，咁佢係鮮甜嘅肉味，唔係好鹹，所以呢個好好味。睇翻咧，原來我第一次食冇全咧已經係8年前啦，隔咗咁多年食翻咧都仲係覺得驚為天人嘅。食物質素方面咧，我就會俾8分啦。咁豬扒咧一樣 keep 到好高嘅水準，係嗰隻吉列炸蝦咧俾我扣少少分嘅。咁服務質素咧我就7分啦，因為不過不失，因為佢哋又唔似壽喜燒咁有專人服務啦，咁係正常日本餐廳嘅 service 嚟嘅。咁地理位置咧滿分，因為咧喺表參道實在太方便啦。當你行到好攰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去食翻個豬扒飯，又有力氣繼續血拼啦。希望你哋中意我今次嘅介紹啦。如果你哋有食過更加好食嘅壽喜燒或者係炸豬扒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，或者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DM 我同我開心 share 嘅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